好，大家好，我係 Jack。咁我哋嚟到天晉睇一個我哋新落成嘅單位啊。呢個單位收埋咗好多有趣嘅機關，我哋一齊嚟睇睇。首先一入嚟門口咧就係我哋玄關嘅區域啦。咁喺玄關嘅部分，當然啦，換鞋燈一定會有啦。咁個鞋櫃究竟喺邊呢？今次佢選擇咗收埋喺呢度，見到個鞋櫃就係咁啦，前後都可以使用嘅。其實呢個做法上面，鞋嘅收納量係可以保證到嘅。喺玄關之後咧，我哋嚟到客廳嘅空間啦。你會見到今次我哋喺設計上面採用咗窗台形式嘅做梳化啦。咁下邊其實附帶嘅一啲收納啦，同埋喺呢一個梳化嘅側面啊，我哋亦都有一啲常用嘅拖鞋可以放喺我哋呢個位置嘅。OK， 咁原本天晉嘅佈局咧，個電視啊差未黐住塊面嘅啫。咁所以你會見到咧，我哋喺呢埲牆上面有改動啦。然後我哋為咗加強個空間感啊，你見到我哋呢一個梳化嘅背後咧，亦都做咗我哋嘅固定玻璃嘅，咁令到成個空間更加通透，睇落就更加闊落，更加舒服。再轉過嚟就係我哋嘅電視牆嘅部分啦，你會見到今次我哋設計特別多弧形嘅線條嘅，跟住再過到嚟我哋呢一個電視櫃地方呢個做法上面，我哋今次唔係用普通嘅抽屜啦，我哋用掀開門嘅形式，哇，似唔似麵包店啊？轉頭呢度，我哋一貫嘅電視櫃嘅一個整體而出嘅抽屜啦。呢邊咧一啲喺客廳上面嘅收納非常足夠啦。OK， 咁都嚟到我哋餐廳嘅區域啦，隔離嘅呢度就係我哋嘅餐邊櫃嘅部分啦。除咗上方係咪，仲有一啲收納以外咧，咁我哋呢度咧就完整餐邊櫃嘅做法啦。一個比較特別嘅做法就係我哋今次做咗一個拉出嚟嘅移動燙板，佢俾我哋水機上面去到使用，想飲水即刻拉佢出嚟，然後3個抽屜，今日啲零食係嘛，全部都可以收埋喺度㗎。然後我哋就嚟到我哋嘅走道嘅空間啦。咁今次喺天晉上面咧，你會見到嘅天晉本身部分嘅走道闊到不得之了，唔知點解嘅。但係咧，佢廁所嗰個位置咧，又限制咗你，導致你冇辦法去改動廁所。咁今次咧，我哋將我哋全屋最主要嘅收納空間咧，我哋就放咗喺我哋走廊嘅空間，保留到我哋1米嘅走道嘅情況之下啦。然後仲有一個勁深嘅一個嘅收納空間咧。今日你放嗰啲篋啊、車仔啊、點樣嘅東西啊，全部放晒去，絕對冇問題。所以呢組櫃咧就係佢哋全屋最主要嘅收納空間啦。所有唔常用嘅物品啦，咁都可以放晒喺呢組櫃。經過呢個走道，咁你會見到啦，3間房係嘛？我哋先睇女房。OK， 我哋嚟到女房啦。咁一入門口呢個位置，你會見到啦，裝衣櫃書包仔喺邊啊？書包仔放入去女喎係嘛？衣櫃嘅空間一定要夠多啦，所以你見到褲架係嘛？裙架安排上我哋各種嘅小抽屜啦，係嘛？所有嘅衫褲鞋襪係嘛？全部都可以放晒喺呢組嘅抽屜入邊啦。然後過到嚟就係女嘅學習區域㗎。學習最緊要嘅係咩？係個環境啊！你會見到幾靚啊！哇，一片嘅翠綠啊，仲可以望到個泳池。咁然後我哋隔離呢度有個小機關筆係咪啊？所有嘅東西可以收晒入去啦。個個真係學讀書攰咗啦。呢度哇，坐上去飲翻杯咖啡，睇下本小説，你話幾開心？喺緊接住女兒房隔離咧，就係我哋嘅功能房啦。呢個亦都係我哋成個設計嘅一個重點區域。咁點解話唔係個客廳嘅重點區域？係因為我哋今次咧喺佈局上做咗一個比較特殊處理，就係用咗我哋弧形嘅牆身去做我哋呢個走道嘅空間。咁點解要用到弧形牆身呢？因為客廳同埋房間佢本身喺天晉上面就做得比較細。咁今次我哋佈局上面就擴大咗，換言之就壓縮咗我哋呢間房嘅空間啦。所以呢個弧形牆身咁做咗出嚟之後，令到成個空間個空間感再大啲，同埋你搬嘢就會特別方便。緊接住我哋弧形牆身咧，就係我哋一個額外嘅衣櫃啦，係嘛？咁仲可以做多組衣櫃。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一組吊櫃啦。咁呢個就係我哋日常嘅一啲收納啦。然後下邊咧就放書台嘅。呢度就係我哋經典嘅澳門廁所3件套啦。左手邊洗手盆，中間馬桶，隔離咧就係我哋嘅淋浴間啦。咁淋浴間麻雀雖小啦，5臟俱全，該有嘅都會有。雖然細係咪啊？智能馬桶安排上係咪？入到嚟呢個空間，乾濕分離照樣做到。拜拜，沖涼啦！跟住我哋嚟到我哋主人房嘅空間啦。首先左手邊當然係我哋主人嘅廁所啦，裝衣櫃安排上嚟到外套先放上去呢個地方，然後小東西小配件收納啦。
咁啊，全部都係掛衫啦。而家我哋好少摺衫噶啦，我哋見到哇，大部分掛衫嘅空間都已經安排上啦。然後啊，呢個就係我哋喺主人房後邊做嘅背景牆咧，背景牆上面都有少少收納啦。然後就過到啦我哋床嘅部分。點解你上面嗰個你哋要做翻嗰個天花咧？本身呢個位置其實係窗台嘅空間啦。咁窗台嘅空間上面相對比較低，喺呢個佈局上面佢就會擲到床。所以我哋做咗一個我哋嘅天花啦，令到佢可以同床對齊嘅，亦都唔會有壓量壓到身體嘅感覺啦。咁點解啊？有啲人就話：會唔會呢個層高上面你做呢啲天花會唔會有影響咧？的確係有嘅，所以唔可以做喺你企喺度空間，但瞓喺度咧啱啱好。床上面其實我哋都冇浪費嘅，其實呢度咧都有好多我哋小東西嘅一個收納空間。OK， 咁我哋嚟到廚房嘅空間啦。喺呢個唔係特別大嘅廚房，我哋做咗啲乜嘢咧？做到好多嘢。我哋過嚟呢邊睇睇。咁首先1號選手係咩？係我哋嘅拉籃。2號選手係啲咩啊？都係我哋嘅拉籃啊。咁大角度較位配上我哋拉籃，啱啱好拉到落嚟，啱啱好攞到嘢。然後再過嚟呢個轉角啊，轉角位咁大嘅空間，當然唔可以浪費係嘛？我哋嘅3號選手，呢度4號選手啊。呢度又可以放嘢 ，OK， 然後拉籃。你漏咗個啊？咩啊？漏咗個5號選手。5號選手係咩啊？係啊 ，sorry， 5號選手係啲乜嘢？仲有一個轉角位啊，唔知道咧。再過到嚟6號選手啊，櫥櫃基本拉籃啊，係啊。其實你會見到啦，成個空間咁細，但係所有嘅地方我哋全部都利用起身。好，咁成個單位大家就睇晒啦，你可以見到啦，天盡上面我哋可以又有造型啦，亦都可以將佢嘅功能係咪啊實用性透過我哋各種嘅做法填滿晒成個空間。所以如果你話如果你想佢好睇，但係咪一定要犧牲功能性咧？唔一定。喺呢個案例上面，你可以見到一個好完美嘅平衡啊！咁好多謝業主俾我哋呢個機會啦，可以俾我哋去發揮到我哋嘅創意喺呢個單位。衷心祝福佢哋往後嘅生活喺我哋嘅創造空間入邊可以舒舒服服、開開心心。多謝大家，我哋係軟弱空間，我哋下次見。